到旅程嘅第5日啦，我哋而家去南藏苑啦，搭呢個福北風線啊，咁就搭8個站啊。哇！呢張凳好靚喎，正。嚟到呢個明鎖岸內啊，南藏苑啊。入場費係每人500yen，好靚啊！呢張卡好靚啊！咁因為啱啱呢個大佛就唔可以喺入邊錄影啦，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就講翻感想先。我好中意個大佛，我覺得呢大家好值得去嘅，因為呢佢個銅像真係超級大、超級宏偉，然之後呢係非常好影，係啊，咁就係一個非常好嘅景點。咁另外咧，景點嘅周邊咧都有好多呢個臥佛嘅一啲飾物啦，正。我哋而家到咗博多啊，跟住我哋咧而家就去歐力啦，就係去呢個北九州歐力啊，出發！我哋嚟到呢個車站啊，去歐力八番東區綜合岸內啊，歐力入口啊，原來條橋封咗。我哋直接行地面過去啊！有呢個海鮮市場啊，海鮮市場啊，勁大嚿壽司啊！係超大，係巨大啊！有當飯啊，正喎！呢個鰻魚壽司、壽司石、炸嘢啊有。哇！我哋食嘢啦，準備正啊！正唔正啊，老媽？跟住老妹仲揀咗啲熟嘅嘢，我揀咗呢個巨大嘅。歐力環境都唔錯，嚟歐力就梗係要嚟 Information Centre 啦。Information Centre 攞呢個券可以喺 AEON 度用，100幾蚊一對鞋咯，啱大媽真係好抵。揀咗一套呢個幾靚，哇2000幾蚊啊，勁抵啊，無敵抵，呢啲都抵啊！我個愛牌嘅 cos 有啲限量款先抵咯。阿妹揀到間中意嘅衫店。依間又係又靚又抵啊，買4件啦！我覺得彪馬款都靚喎，呢件4000幾好抵喎，個文仔小袋袋嘅。呢對鞋膠鞋190蚊咯，都抵喎。名畫主題嘅飾品，幾得意。我對花，使咗碟士多啤梨食啊，500幾yen啊，好抵啊，得20幾蚊咋。仲買咗2杯嘢飲啊。中場休息啊，食個天婦羅烏冬，好大條鰻魚啊，好得意啊呢隻 Fila 嘅芭蕾舞鞋款咯，覺得點？好似有啲狗牙喺度。我係一個 Fila 嘅燒子 ，Fila。我哋喺個 Fila 揀咗巨多嘢。哇！我哋係咁試佢哋啲衫啊，好正啊，勁正。呢家係 Fila 嘅歌服。我哋行完 Fila 啦，準備都要離開呢個歐力啦，因為我哋已經買到咧係天黑，仲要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去 AEON 啦。我哋啱啱喺 Fila 買咗18000yen。我哋還數咗個 Fila 啊！我哋買咗成10幾樣嘢，係啊，正啊，超抵啊！日本 Fila 勁抵啊，大家都嚟睇咯。好啊！好開心啊！我更新咗衣櫃啊 ，happy happy。去歐力好多嘢要買，最緊要帶啲咩呢？就係大篋啊！大篋就唔使揸得咁辛苦啦。哇！玩到天都黑晒啊，仲喺度睇緊嘢啊！我哋而家飛奔去呢個AEON Mall多啦味嘅嘢咯。好愛！又買咗個篋啦，去 AEON 買篋喎，我覺得 OK 喎，幾百蚊啫喎。Good！仔魔人啦！寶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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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條公仔機場。
第一次食呢個鳥貴族啊！係咯，嚟咗啦，串燒都算快。哇！個嘢飲巨大杯啊，好誇張。呢個咪飯嚟嘅？哦，叫咗個山楂魚同埋鵪鶉蛋，係呢個雞軟骨。鵪鶉蛋咧有啲流質感唔錯，同埋呢個菜好好食咯，好清脆，好新鮮啊！分飯嘅藝術，好欣賞呢個雞肝啊，燒得勁靚啊，勁好食。食咗9000幾蚊就覺得好好食啊，好正！9蚊一碟菜真係好抵咯，每人都係圍起嚟食。亦都一食。早晨啊，今日第6日嘅福岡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太宰府啊！太宰府喺基11啊，勁多人，巨多人啊真係，轉咗3-4個字車啊！我哋嚟到呢個太宰府嚟。度度都好多人啊！到呢間蝦油拉麵，好多人等緊。我就係餐牌。我哋嗌4個拉麵，再加餃子10個。係啦，10隻5000幾yen，差唔多6000yen咯。即係幾錢啊？即係5、6、300蚊。300蚊喎。OK 啊，好抵貴啊！咧就斟咗個水先。炭燒肉真係幾正啊！好一個蝦油麵啊，好正啊，油味十足。豚骨拉麵，有5隻餃子啊，湯香味濃郁，唔怪得咁多人排隊啦。油就充滿蝦香，肉就好有炭燒嘅香味。湯底係一個我食過覺得好難忘嘅湯底，覺得好好食。食完都係有啲油喎，好口乾。但係咧，我覺得肉嘅份量都好夠咯，唔錯喎。我食極都仲有肉。有呢個太宰府商店街，啲嘢都好靚。小朋友，哇！呢度蝦餅，啲石嚟嘅咧，咁靚。都賣梅枝餅喎，原來。啲啊，呢個餅餅。間 Starbucks 上一次嚟就係嚟咗呢度，同我爹哋媽咪嚟過福岡，都嚟過太宰府啊！呢隻元神牛啊，欄杆好矮好危險咯，個天滿宮，呢個櫻花仔，籤就擺喺呢度。大條魚啊！呢個隻牛，我哋都影一大輪啊！葫蘆都幾可愛，係梅花貓店，得意哦！太子 Kitty 好 Q 啊！太子啊！個包好脆，咁呢個通拿